冇乜手感喎最近。好耐啦，第一場啊！佢睇開第一場。8秒，5秒。追！唔係喎，唔少得呢個3號啊，記唔記得？唔係10，我哋有討論過。件衫係啊，佢嗰粒星入邊啊， 3號嚟，我記得。好似係。因為一開頭以為佢係6號啊嘛。我哋有討論過呢個問題。暫停啦，頭先。暫停。8秒。5秒。繼續。手波啦，到我哋手波喂。出多啲聲啊！舉手。8秒。有人幫你。自己。防守。阿 Ken 冇鬆。舉手。傾眼神交流。跑先。阿波，佢彈地嗰啲好難接喎。8號嚟嘅，8號換咗隻91。多幾球咁樣搞，但唔好彈地俾佢。佢成日走咗底線出。呢手咧新年嗰隻好撚型，但好撚硬啊個底，超型腳上腳，快啲去買1300啫，1300，好平。攞唔出啊！買專門攞唔出咁多錢。你有冇去晒共創明天啲活動？有啊。你準備有5000蚊攞啦。Toby 咁而家有咩？有啦。屎啊！你講緊。嚇你講8秒。Nike 咯。屎啊！係啊。5秒。新年配色。喂，防守啊喂！但好易拗柴，個底好硬因為。上次諗住買 Sabrina， 我正啊，Sabrina。跟住唔記得咗，唔錯。買佢個 GT Cup Free Turbo 啱到手。Sabrina 唔錯，真係好靚姿勢因為。OK。睇你買 Sabrina 2定買 Sabrina 3先？買3。好啊。邊度咋？我就係 Sabrina 2。你攝中啊！嗱，我覺得其實差唔多咯，成能冇乜分別對於我嚟講。係見到，我都見到，喺3個人。9秒。可唔可以禁止佢着呢件波衫出？唔使幫佢。8秒。5秒進攻。諗俾佢着。喂！交波嚟喎。開波，真係舉手嘅啫喎。加速偏拋3次。點錯？我 cam 已經完全聽唔到。而家追出咗錢，之後追佢追唔錢，你教俾人 cam？毛啊！哦，你阿媽個毛。你問你阿 Sir 啦。8秒。唔係啊，係因為我已經冇再聽呢個阿鳳講嘢之後，我就已經唔知佢想同我噏緊啲咩咯。哦，係啊。
聽下咯，你都唔好真係，你可以評佢咯，但係你都知道去緊邊咯。我就係唔知，我已經唔知去到邊。你而家開始聽咯，你聽多幾堂。佢堂都喺度計數，喺度撳機。知啊，我唔知撳緊啲乜。因為計冇做真係撈把手就唔知佢噏乜啦。慢慢嚟啦，逐步嚟。係唔緊要啦。即係你抄上數識先，跟住慢慢跟住啲識諗咯。我應該最尾應該都係 drop cam 㗎啦，太撚難啦，真係搞唔掂。8秒，好辛苦啊，對住佢。後面啊，六位。 5秒，出聲啊！啱啱咧，我唔記得咗，跟住我走咗好耐，跟住我停咗好耐。我係4分鐘咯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，唔係走好多。大啤位嚟到，阿 Ken 可以射啊 Ken。係啊，俾信心冇問題啊，射嗰個有意，射波啊射波啊！喂，咁樣啲球就反而唔係射波，頭先個球射波。佢認真俾我幫射你啲球。好啊，頭先嗰球就係呢球逐次射波啊！呢球上啦。8秒，5秒。啱啊，冇問題。鬼！等埋肥東可以，睇下先。8秒，係發考。你而家放頭啊！半人頭先。半人。揾位射啦，咁痕嘅隻腳。有乜咬喎呢度？好痕。點解體育館會有蚊咬？黐線！深色天修門。呢個都話傾啲台你縮啊嘛，你一直黐住就冇事，縮完就上。好似係一個環保垃圾入邊嘅3號。係咪講呢個回收？係啊，回收嗰個。8秒。手波30秒。呢球又做咩啊？呢球快咩？發生咩事啊？頭正？我2分嚟。啱咯。喂，10秒啊！攞咗籃板佢先。